你佢自己都識講冇啦。識還識啦，我識還識。佢好明顯係咁踢啦，其實我放咗好多球。咁你又唔會中間又唔會猜到嘅喎，大家都猜唔到㗎啦今日。亂到啊！我哋中間腳個腳亂嚟嘅。我哋出聲，我哋唔好成日喺中間度猜啊！即係唔關技術事啊呢度。打一海唔好難。司徒靚波。真係好似有啲草咧，好似掹住你咁，好鬼搞笑。要好有準備。俾啦。靚波啊！唔好意思，冇啊！呢個冇啊！呢個冇啊！呢個真係冇啊！後邊嗰個冇。如果司徒唔追就冇嘢。佢冇掂喎。佢停咗㗎啦！未啊！冇嘅，一定有嘅。屌贏緊兩球，一定係。冇咗，真係戇鳩啊！呢下真係恐鳩啊！真係啲人唔應該追啊！屌佢真係。唔會唔知自己要圍啊！係啊！知道真係唔知嘅。哎呀！仆街！佢唔喐咧，企定定咧冇事嘅。參與。我知參與咗。我哋都係嗌佢企喺度嘅。冇錯，我哋都係嗌佢企喺度。好靚啊！唔係呢個3個入緊去啊！大佬。我要幾倍靚。死鳩咁啊！正正常常。你話聽日個阿 Sir 真係有不過今日上嚟都好舒服。咁我會同你之後我就會上。佢哋又唔上。佢哋有高位。係我哋嗰邊嗰個大球佬係有啲煩。係啊。大球佬有啲。細路仔幾勁。係啊，幾煩。又有身位。搞到佢又唔煩。嗰球傳俾我撩到佢。打落去踢左閘，我壓到好撚上。踢咗落去可能。係啊，俾佢睇，睇佢睇。咁你而家係我好似好熱心咁去追個波去進，做晒呢啲又中意呢個場。我同對面都講啫，你幾下頭先係咁執嘅。係啊，冇抵㗎，我都有搞啊。俾錢請人嚟做執波仔啊！未由奔跑嘅。冇嘢冇嘢。個面球好係佢又唔係啊，即係我喺呢邊行中間，不過佢甩腳。哇！希望真係得嘅，就係左邊嘅時間，但都係隔離。咁我以為你勾低咗佢添。
光你講話你唔好落去啦，大佬呢啲好叻嘅知嘛？跟住又踢斷，你又冇錯啦，我都係屌個波。喂！對翻我位啊喂！都係起碼我哋有個喺度係有啲煩。靚波！啱啊啱啊！最啱啊！呢啲你唔好理，10球有1球夠嘅。哇！好痛喂！我先。好撚痛啊真係。咁好在有金剛罩。哎大鑊！好大腳啊！呢啲真係。好嘅。哇！攞得靚啊！小明靚波啊！俾翻佢，俾翻佢。靚啊！退啊！冇啊！有喎。佢真係得。好嘢啊，知道。一個海度。出嚟！咁遠你都睇到啊，偉哥！真係講啊！咁係輕力拳級咯。開波咧係前，即係前係前之後咧係冇得嗰個又喺嗰度啲，佢又冇咗一個中間。其實佢有個喺個10號位咧有啲計。佢又冇咗個10號位，你又有出得咁啊又有啦，阿培又有啦，我都未試過掟出嚟，仲係嗰條。成場明明好地地喎，喺將軍。我覺得佢上場正選，係個前場，係跟住佢同我一齊出去，係咯，跟住後尾又換翻咗，搞掂，你贏啊！你贏啊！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哇！哦，有明，好先。你又唔好甩，唔甩啊有啊。係。有啲乜嘢？等陣先，聽先。幾多號啊？
踢乜嘢啊？有隻左閘，係啊係啊，咩超啊咩超？正啊！大佬到晒啊！哇有！我加咗草地打到5折嘅你，草地打到5折嘅你，係咯，係咯，有真係難啊係咯，但係打到5折啊！草地同房草，房草成個甲組咁踢到，係咯，真係有時控制唔到，係啊即係慣咗踢房草咧，唔使就啊嘛，一攞入，因為呢啲係會歪少少，樣嘢都會歪少少㗎，係啊。喂你波，我要繼續。係啊，佢歪少少你就咩㗎嘛，係啊。我又唔中意一推即係唔好玩啦咁樣，即係一攞就踢走佢唔好玩。唔係你可能你少踢草地係咪？你可能踢房草踢，你少踢草地啊，踢。即係有時推下低個波去咗自己後邊。佢會彈，你要彈，佢會預佢彈少少啊，你要，因為佢會歪少少啦，樣嘢都會，除非好靚啫個場。好簡單。喂。哇！好嘢！上次翻呢隻仲差得多。呢班阿叔嚟嘅，真係阿叔。係啊，個個都配合咗我哋。阿叔就唔好踢咁高啦，條線。起碼講30嘅，拱手少少啦。哇！我都地級咗。係呢度。我嗰啲冇有另外一個中場會佢係叫你自己揀啊嘛？有啊！開始。笠佢！自己揀手燈。偉哥出嚟。呢場都贏㗎啦，應該都可以輕鬆少少。好啦，不過佢會決定。嗰個。或者話 Jimmy 咯。係啊，應該係中間㗎。係咯，或者話 Jimmy 咯。一係有好似都佢哋。係啊，上面執嘢仔啊嘛，而家執咗一半，冇諗住追嘅。左邊一隻啊！黃波，呢球有啲危險喎，係啊，呢球有啲危險。係啊，我哋整有隻球都有。斬咗入去。係啊，我哋整入去啊！
咗佢哋斬個鬼佬好似係。身位，有身位，但係冇乜技術，所以唔派，冇乜技術唔派。有身位。同埋佢即跟又冇人幫啊咗，成日都要單打獨鬥。哦，哦，慢啊慢啊！洗下先。哇！哇！好波好波，好嘢好嘢！
菠蘿嚟猜，我哋要攞粒菠蘿嚟猜下都一腳踢上去咁啊，咁夠。係啊，冇錯，猜要猜，開始太攰啦。兩個查唔上。我入嘅大腳放就應該攞落嚟嘅。嗱，呢啲應該攞得太啦，冷靜嘅。就咁做咪做上有做到啊，做到啊，猜到啊，猜到啊。跟住打咗。而家可能越嚟越攰啊，打咗就手都爭吵有啲難猜，難佢哋一驚俾電波，攞個碌大就去揾真啲。冇錯，真係呢個係真嘅，呢個係真。為咗贏咗兩粒，贏咗兩粒係贏咗兩粒，冇 pressure。佢又冇唔使攞紅球，佢又冇料到。係啊，佢哋冇料到。係啊，佢淨係嘥時間咯。呢啲應該猜到啦，有中場。哇！嗰張咩事？完咗，又係爭佢早咗一步啊，早咗唔使急，唔使急啊，實跑贏，早咗一步。後嗰兩個突咗出嚟。係啊，跑贏，我都見到。但係跑贏其實。你跑贏讓佢半個身位先啦。係啊，實跑贏嘅，佢要調轉頭入後。同埋你冇 VAR 你而家讓佢半步穩陣啲啦。係啊，你有 VAR 就話咧冇啊嘛，我讓佢半步個啦。你係後生嘅日子。哦！